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咧？最近樓市氣氛好咗好多喎，身邊好多朋友咧都話想出去睇樓啊，話想買樓喎，但佢哋又好搞笑嘅喎。出去睇樓嘅時候咧，佢話其實我都唔知睇啲咩喎，間屋都好似差唔多咁樣，咪又係廁所啊、廚房啊、廳啊、房啊、窗啊咁樣。其實咧個個單位咧雖然好似差唔多咁，但係其實有好多位係加分位，有啲扣分位。今集咧就同大家講下啦。今日咧就揾咗個 demo 俾大家啦。呢個屋苑咧唔係特別出名，亦都唔係特別多人講嘅啫。但係咧住喺呢個小區嘅朋友咧就會知道啦，好多細節位咧都好優勝，甚至區內有啲租客、有啲買家都要指定要等佢㗎。到底入到一間屋，有啲咩位係加分，有啲咩位係扣分嘅咧？學識咗將來好有用㗎，所以記得睇到尾啊！最近利息又平咗，銀行股價又高咗，係時候諗下做個轉按啦，慳利息賺回贈，仲可以套現投資周轉添。如果你都有物業想融資，可以揾我哋幫手啊，介紹相熟嘅按揭中介俾你。如果喜歡我哋嘅影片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。最重要當然就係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匯創360啦。加分位1，有露台定冇露台好呢？大部分人買樓咧都想實用啲啦，空間大啲啦。好多新樓都有露台喎，甚至有工作平台，咁咪嘥咗好多空間咯。平時有睇新樓嘅朋友都知道啦，新樓一般咧都會有露台同埋工作平台。兩房單位咧，露台一般都係20幾尺，啱啱夠晾衫。工作平台咧一般就10尺左右，除咗擺下掃把啊、地拖啊，真係諗唔到有啲咩用咯。最新嘅樓盤咧，有啲做埋2合1，露台大啲，咁就好用啲啦。但係點好用都唔夠冇露台好用咯。你睇下呢個兩房單位就完全冇露台啦，大家都係400幾尺，個廳係咪闊落咗好多呢？區內好多講求實際嘅租客同埋住戶咧都勁讚㗎。加分位2，梗廚定係開廚好呢？好多家庭咧都中意梗廚嘅喎，因為可以用明火煮食啦，又少啲油煙。但係咧面積咧就會大好多啦，咁價錢咪貴好多。有冇其他方法啊？平時有睇新樓嘅朋友都知道，開放式廚房嘅兩房咧400幾尺就做到啦。梗廚嘅兩房咧多數都要去到500幾尺，銀碼就即刻跳起啦。你睇下呢個兩房單位嘅設計就鬼馬啦！開放式廚房用咗個中島嘅設計。右手邊咧加個玻璃門，秒變梗廚啊！仲要係水晶嗰隻添啊！想平平地用活動門用簾都得，自己上圖圖睇下啦。另外，一般開放式廚房嘅單位咧都係用電磁爐。我平時唔煮飯就唔識啫，但有啲中意煮飯嘅朋友咧會嫌佢唔夠鑊氣噶嘛。呢個開放式嘅廚房咧有電磁爐之餘，仲有明火爐添啊！簡直係煮飯黨嘅驚喜啊！加分位3，明廁定係黑廁好咧？好多 KOL 拍片嘅時候咧，都會講明呢個係明廁啦，呢個係黑廁啦。明廁咪多個窗，爭好遠咩？平時睇新樓嘅朋友都知道，大部分嘅細單位1房或者細2房，洗手間咧都係黑廁嚟嘅。唔好處就係通風差啲，冇陽光，洗手間咧會比較潮濕，所以咧就好易有異味同埋發毛啦。又或者去沖完涼嘅時候，濕氣都焗住，呢啲咧都係一般人對黑廁嘅扣分位。而呢個兩房咧，罕有明廁，有窗㗎，有陽光又通風，唔使長期抽氣，乾爽又健康啲，對身體好，租出去都加分啲啊！加分位4，窗多，想住得舒服啲咧，窗多都幾緊要㗎喎。如果有埋對流窗，咁就真係 perfect 啦。香港人買樓咧，好多時咧都淨係睇個面積，忽略咗個採光同埋通風喎。好多單位咧窗小又細，窗地比咧不足1比6，成日都要開燈，屋企咧又黐黐立立，成日都要開冷氣，好唔舒服噶嘛。呢個單位咧冇露台，窗比例高，主人房咧仲有兩邊窗，對流風一吹，清涼又慳電環保添。夏天開窗咧，啲風出入嚟真係超正啊！以後睇到記得留意下啦。加分位5，冷氣。絕大部分嘅兩房單位咧，個廳咧都得1部冷氣嘅啫，但係呢個單位咧唔止得1部啊，佢竟然有2部冷氣，咁佢有咩好處咧？如果唔係住開喺度嘅朋友講咧，我都冇留意添。原來咧個廳有2部冷氣，客飯廳兩邊各1部，有咩好處咧？自己用嘅話，用邊邊咪開邊邊咯，環保啲又慳電啲啊嘛。
如果係出租嘅朋友咧，仲多個彈性添。例如租俾學生，佢哋唔需要咁大個廳，客廳呢邊咧可以做多間房，住多個同學。其他人出嚟廚房食下嘢，仲有一部冷氣可以用。你話係咪靈活好多先？呢個單位咧喺日出康城嘅 Sea to Sky， 入咗伙幾年，屬於半新樓，同新樓分別唔大。好多朋友咧都中意住地鐵站上蓋、商場上蓋，又想樓齡新，但係預算又唔多喎。日出康城呢區咧選擇就比較多啦。係要搭多2個站，但係話晒都市區啊，平市區其他地方成球喎。喺康城站一出咧，上到嚟呢個商場嘅4樓咧，行呢邊我哋就會去到 Sea to Sky 噶啦。嗱，認住呢個，一見到麥當勞，呢度有個玻璃門嘅出口。呢度咧仲有個新樓盤海堤灣 Sea to Sky。仲有一個特點係出面冇嘅，就係呢區係純私樓，冇公屋冇居屋，即係話你嘅鄰居有翻咁上下經濟條件，住得起私樓啦。人口調查裏面，西貢區收入排19區嘅第3名。西貢區入面家庭平均收入咧最高嘅就係日出康城啦，超過6萬蚊，首次超越太古城。仲有啊，日出康城嘅平均年齡咧係全港最後生噶，只係38.8歲咋，好多咧後生嘅家庭咧都搬咗入嚟住啦。呢度環境咁好，朋友就買咗個大單位搬咗過去啦。而家呢個單位咧就租咗俾人，打算放賣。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聯絡我哋了解多啲，直接業主買家免佣金。資訊欄下面有我哋嘅聯絡方法，快啲搵我哋啦。